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個繼續講有關咳嗽呢，今次係以中醫嘅角度嚟分析。根據佢哋嘅分別呢，咳嗽主要有四大類。第一就係寒咳，第二就係熱咳，第三係燥咳，第四呢就係以時間嚟講久咳啦。咁我哋如果知道自己屬於邊一類呢，咁你揀適合你嘅食物，同埋避免忌食嘅食物呢，咁你就可以舒緩呢啲咳嗽嘅症狀噶啦。咁而家逐個症狀同大家分析下邊啲啱食，邊啲唔啱食啦。嗱，先要解釋嘅就係寒咳啦。咩叫寒咳呢？係風寒導致嘅咳嗽，多數嘅症狀呢，就係啲聲咳起上嚟好重，喉嚨呢好似有嘢撩住你，好痕嘅。咳出嚟嘅痰呢，好稀薄，顏色係白有泡嘅，同時你會有鼻塞啊、流鼻水啊，脷苔係薄係白色。嗱，呢個就係寒咳啦。咁適宜食啲就係去寒止咳化痰嘅食物啦，多數就係杏仁啊、陳皮啊、生薑啊、黃薑粉、熟嘅蘿蔔同埋蜜糖。仲有一樣叫做萊福子。咁至於唔啱食嘅，當然係寒冷嘅食物啦，好似水果就香蕉啊，蔬菜就竹筍啊、白菜啊、林柿同埋生冷嘅凍品蔬菜啦。而至於佢嘅相反就當然係熱咳啦。呢個咳呢就麻煩啦，係好頻密又好劇烈嘅，咳到聲都啞晒。個喉嚨會痛，啲痰又黃又結，好難咳得到出嚟。同時你啲鼻涕呢又會黃嘅，仲喉乾舌燥，脷苔係黃而係薄，仲要覺得身體有少少好似輕輕地嘅添。嗱，呢個情況呢就適宜食啲清熱化痰嘅食物啦，好似白蘿蔔啦、雪梨啦、羅漢果啊、蜜糖呢啲就啱用啦。但係千祈唔可以食嗰啲溫熱性溫補嘅食物噃，好似辣椒啊、龍眼啊、荔枝啊、油炸辛辣呢啲都唔啱食。特別係荔枝啊，一啖荔枝3把火啊嘛，你諗下幾熱呢？第三就係燥咳啦，呢個呢主要係乾咳，冇乜痰或者少痰，就算有痰呢，你都好難咳得出，喉嚨就痕痕癢癢。又係喉乾舌燥啦，但係你個脷苔呢就係紅嘅，又比較少，你個鼻都乾燥嘅。呢啲情況多數係天氣乾燥嘅季節呢，秋燥就最容易出現呢種嘅燥咳啦。咁當然適宜食翻啲潤肺生津除燥嘅食物啦，好似百合啊、雪耳啊、芝麻、杏仁、蜜糖呢啲都好啱食嘅。咁唔啱食嘅當然係嗰啲好燥熱嘅辛辣嘅，譬如話燒烤啊、辣椒啊、麻辣呢啲咁樣口味重嘅食物呢，就係減少啲食啦。至於時間內好耐都唔好嗰種呢，我哋叫做久咳，個身體會覺得有微微發熱，多半都係乾咳少痰，但係呢，因為長期咁樣，你會冇乜胃口啊，食慾不振，精神體力都欠佳㗎。咁佢嘅宜忌呢，同呢個嘅燥咳差唔多嘅啫，都係適宜食啲潤肺生津除燥嘅食物啦，百合啊、杏仁、雪耳、蜜糖、陳皮、萊福子呢啲都啱食嘅。至於禁忌方面，一定要清淡為主啦，辛辣嘅、燥熱嘅、BBQ 呢啲呢，麻辣等等口味咁重嘅呢，都係唔啱食嘅。當你了解咗自己嘅咳嗽係屬於邊個類型呢，咁你飲食上就容易選擇啦。遲啲呢，我會將每一類型適宜嘅食療偏方啊，或者湯水呢，再同大家介紹嘅。成日咳有需要嘅朋友呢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多謝你哋嘅收聽。